辦法。咁袋米咧唔需要硬滴滴嘅，你要放少少氣，跟住佢咁樣啦。可能一袋米嘅高度唔夠嘅，咁你會個高度喺個米喺個底度，你喺上面再加紫色 cushion 都 OK 嘅，但係唔可以唔用米，因為要俾個空間你要 hip 去做活動。咁假設我坐咗落去啦，咁咧我依家就係做呢隻腳嘅，咁所以擺嘅時候咧，我呢一邊嘅坐骨坐好咗之後，呢度係冇米嘅，將佢慢慢放落嚟。如果你放落嚟嘅時候發覺自己坐唔穩的話咧，即係你要加 cushion， 米再加 cushion 啦。好，我再墊高啲啦，上翻嚟呢度撳到 cushion 啦，跟住放佢落嚟。要坐到一個位咧，你個人係坐得穩嘅，而個膝頭哥喺地下唔會痛嘅，咁你可以用膝頭墊啦。咁 work on 嘅咧就係呢度，咁我着闊褲好好，你就可以當呢啲係 muscles， 佢會被動地 stretch 嘅。咁啊，我哋就會前後喐下佢啦，前後個人前後坐下，先下前，先下後，坐骨會有少少移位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唔係咁樣坐趌前趌後啦。好啦，大概佢呢度被打開咯喎，我哋就會做多少少啦，做多少少咧，唔係拉，我哋只需要轉個上身，係啦，呢度繼續瞓覺嘅，隻腳成程都係喺呢度瞓覺。之後我哋轉上身，好少嘅就淨係由呢度過去側邊攞嘢先。基本上個膝頭哥 hold 住喺呢度，淨係個身轉咧已經有感覺㗎啦。然之後，譬如試下再都係 Pilates 嗰個方向要少來回啦，等佢慢慢打開空間俾你。打開咗空間俾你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再遠啲咯喎，將呢個同膝頭距離嗰條線再拉長啲、拉遠啲，佢繼續瞓覺，盡量。另外一邊喐身嘅時候咧，大概佢唔會咁樣跟住一齊走咗出街嘅，佢會有少少喐動，但係少少嘅啫，但係明白啦。咁好啦，如果其實每一個 process 咧都可以做好幾分鐘嘅，咁你要打開嘅時候配合呼吸，氹佢被打開，跟住啦，下一步就係我哋可以隻手掂地下，隻手掂地下，跟住試下將隻後腳 ，sorry 啊嚇，我將佢咁樣 break down會容易啲。好，你試下呢度，咁樣可唔可以瞓覺嗰隻腳咧慢慢醒啦？唔係即刻硬直，膝頭哥大概都要掂住地下，腳襪呢個位置就慢慢扇開，扇到某一個位置咧，個膝頭哥會自己離開嘅。Instead of 你夾硬硬直佢，滴咗上嚟嘅。我哋膝頭哥咧 overall 都係向地下方向指嘅，個菠蘿蓋都係向地下，唔係咁樣。好啦，咁佢有少少空間嘅時候咧，我哋上半身就翻返嚟呢度啦。上半身我哋就轉少少，變成咁樣，就係咁樣咯。又坐翻低，又咁樣。又坐翻低，記住每一個方向嘅轉換咧都可以做幾分鐘㗎啦。咁你可以分段，唔需要一次過去到依家呢個狀態嘅。然之後都 OK 咯喎，個 hip 慣咗咁樣轉向下嘅時候就定位啦。我哋依家就喺呢度嘛，感覺後腳大概穩定嘅，然之後個人 weight transfer 前後腳都承托住呢件事咁你要感覺到咧，腳去支撐自己嘅時候，呢度應該會有拉，有用少少力，而且係不適嘅，係啦，但係唔係痛到爆，即刻閃開咁就 OK 噶啦。我哋做埋另外一邊。